咁今日好開心咧，請到兩位靚女嚟同我傾偈喎。咁呢個咧就係 Debbie，呢個係 J 啦。咁我哋請兩位介紹下自己先啦。Hey Dr. Kenny 你好，我係 J 啦。咁我就2021年7月份就中咗獎嘅，唔係中 Covid 係中乳癌啦 breast cancer。咁係2A stage 2A， 然之後我係 HER2 negative， 跟住 ER/PR positive， 咁就做晒全套嘢啦，包括手術啦、化療、電療，同埋而家食緊隻tamoxifen， 咁啊正常要食10年。Hello， 我係 Debbie 啦。咁我係2018年咧就中獎乳癌嘅，咁嗰陣時就ER/PR positive， 咁然後就好彩就有個 research 就係一個荷爾蒙嘅標靶藥嚟嘅，咁跟住之後就食咗1年啦，咁跟住就而家係打停經針同埋食 AI 嘅。咁啊 Debbie 同埋阿 J 咧都係屬於荷爾蒙陽性 ER positive 嘅乳癌嚟嘅。咁其實咧呢一種咧亦都係最常見嘅乳癌嚟嘅。咁統計上面嚟講咧，70%嘅乳癌咧都係屬於有荷爾蒙陽性嘅。咁大概有20%咧屬於 HER2 型，即係話有呢個標靶受體啦。咁另外仲有1%咧係屬於呢個三陰性乳癌嘅。咁所以你哋兩位都係屬於一種比較常見嘅乳癌類型嚟㗎。咁另外呢個荷爾蒙陽性乳癌嘅特點咧，其實咧佢哋嘅生長速度咧相對另外嗰兩隻咧係生得比較慢嘅，同埋個預後咧一般嚟講比較好嘅。咁啊 J 你點樣發現呢個乳癌嘅病，同埋你嗰個診斷過程係點樣樣嘅？係咁我記得嗰陣時係其實我就胃痛咗一排嘅，咁所以就諗住話忙埋呢個 project 之後咧就去做個身體檢查，入醫院做。咁入醫院做啦，咁我發現個胃冇事喎，係少少嘅胃發炎啫。咁就咁啱做一個即係 breast 嗰啲ultrasound 啦。但係唔知點解個 technician 就做完之後咧，就好似唔多出聲啦，跟住就要我做一個 mammogram 啊，即刻咁，因為從來冇諗過呢啲會發生喺我身上面，因為屋企人冇呢個 family history 嘅。OK， 咁但係嗰時即係話你完全係摸唔到有硬塊或者任何痛啊咩都冇喎。完全冇啊，完全冇任何徵兆。咁嗰陣時個 ultrasound finding 咧話嗰個腫瘤有幾大啊？係嗰陣時好似話有1點幾 cm，咁就抽完針嗰個報告出咗嚟之後就確診咯。OK，係啊。咁確診咗之後啦，咁再之後個治療個過程係點樣嘅？係因為我個腫瘤就需要話大到要做化療先，咁啊做手術，然之後做完手術之後就做化療4次嘅化療，就打 DC4 針，跟住做咗大概4個月到啦，然之後就電療咯。明白嘅。咁電療完之後啦，啲後續嘅治療會係食藥啊，電療完之後我就要開始食嗰個 tamoxifen。係即係荷爾蒙嘅藥啦，呢個就係。醫生話以前就食5年，但係而家有好多 study 話應該要食到10年咯。明白。咁咁啱，其實係諗住嗰1年開始咧，我哋就生 BB 嘅要，因為嗰啲化療藥會影響到子宮裏邊嘅嗰啲 egg reserve 啊，嗰啲卵嘅 quality 啊咁樣。咁所以我係喺手術之前咧就去做咗嗰啲 IVF， 就freeze 咗啲eggs 咯嚇。跟住 between 手術啦同埋化療都做咗3次，想盡攞咯，因為我都即係想我哋兩個都想有個好大嘅 family。好啦，咁我哋轉同 Debbie 傾下偈啦。咁啊 Debbie 你係點樣發現呢個病嘅？係其實嗰陣時係我生咗 BB， 咁跟住之後就餵人奶，但係就覺得好唔對路喎，即係成日都好似即係好似乳腺塞咁啊，跟住又揾嗰啲泵咧泵人奶，但係咧好得意喎，我泵到出嚟嘅，雖然好辛苦，但係咧我小朋友唔食嘅。跟住佢哋就安排咗我去化驗所做檢查，咁跟住就一照 ultrasound 啦，佢都話係啦，已經見到佢話因為好唔靚仔啦，佢話嗰個照出嚟嗰樣嘢，佢話我不如即刻幫你抽針啦，即係都唔使諗噶啦，係咁跟住就咁梗係晴天霹靂啦，咁就真係好唔開心嘅，咁但係我去到見醫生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因為個腫瘤都大，都唔即係平挨勻最細個粒都5點幾 cm， 咁所以佢就話其實根本就做唔 suggest 做手術啦，基本上一定要化療先，化療啊、手術啊、電療啊，咁基本上都係搏住都冇得唞啦，咁就一路就到今日啦咁樣。電完療之後咧，就嗰陣時醫生就通知我啦，就話其實有一個藥廠有個 research， 咁就係一啲荷爾蒙嘅標靶藥嚟嘅。咁佢話其實
都好條件完全都好 fit 㗎啦。佢話基本上就我哋都 suggest 你做個 research 嘅，咁就我就抽中咗係食藥嗰 group 嚟嘅，咁就食咗幾耐時間啊？一年，食咗1年，足足1年啊，係。係咁做完食完咗標靶之後啦，係咪都要繼續食個荷爾蒙藥嘅？係。OK，都係 keep 住食嘅。係。總之荷爾蒙嗰個鞏固嗰個嘢繼續啦，咁然後就 plus 嗰個research 嘅trial 咯。明白嘅。OK。咁講到 side effect， 其實我食緊荷爾蒙標靶嗰陣時咧，其實個 side effect 都比我想象中誇張嘅。咁因為可能我化療都 so far 真係好彩啦，冇乜太大我覺得好辛苦嘅 side effects。但係我一去到食CDK 啦，咁基本上就狂屙嘔。嗱，咁我哋頭先聽到同埋 J 咧，兩位都係屬於荷良性嘅乳癌啦，咁但係兩位嗰個治療嘅次序係唔同嘅。咁阿 J 就先係手術後化療，而家 Debbie 倒翻轉喎係先化療後手術。咁點解會次序會唔同咧？其實就係咁咧，其實咧都會睇個腫瘤嘅大細嘅 size 嘅。咁如果腫瘤一開始個 size 係比較大嘅，舉個例大概係可能大過5 cm 啦，咁啊會比較傾向咧落咗化療藥，先縮細咗個腫瘤，再去做手術切除嘅。咁另外有啲情況下，譬如可能係一個三陰性嘅乳癌啦，或者 HER2 陽性嘅乳癌咧，都係傾向落咗藥先嘅。咁 HER2 陽性乳癌咧就會落呢個標靶藥啦，再加上化療藥；而呢個三陰性嘅乳癌咧就會落呢個免疫治療藥，加上呢個化療藥，咁樣去縮細個腫瘤，再去做手術切除嘅。阿 J 啊，咁你咧治療期間有冇覺得話咩地方係唔舒服嘅地方啦，或者係你覺得係最難捱嘅係咩啊？化療嗰陣時候，因為我唔係打隻 AC4，我聽講嗰隻紅魔鬼係好辛苦嘅，會嘔嘅。我打嗰隻係DC4啊嘛，係咪？咁係好攰咯，好攰咯。我記得我係攤喺個梳化度啦，咁唯有係睇電視㗎嘛，我乜都做唔到咯，攰到。然後我打化療嗰陣時候咧，我嘅白血球係基本上係冇晒咁滯啊！即係咪正常嘅 range 係咪唔知4定係點啊？4到10啦，我係 below 1咯。咁我就每次都要打升8針啦。然後仲有甩頭髮咯，甩頭髮呢個真係嚇死，真係嚇死！我係點樣咧？係打完第一針冇事啦。打完第二針之後咧，開始真係醫生講得好準喎，唔知第二針之後幾多日咧？瞓覺起身個枕頭一堆頭髮，咁電療咧就我每日去嘅，就要去做25次啦，係咪？咁1至5啦，射1至5係啊，6日就休息下啦。咁其實就頭嗰3個禮拜都 OK 嘅，係第4個禮拜都開始咧，我啲皮膚即係總之最後我皮膚係好似燒傷晒、爛晒咁樣嘅，直情係見到即係冇可，即係從來都唔會幻想到你個胸會甩皮咁甩晒咁樣啦。咁又要搽藥膏啊，又好痕啊咁樣咯。係啊。OK。好。咁後來去到荷爾蒙階段就應該好好多啦，係咪？荷爾蒙階段好好多，但係就要 check 住咯，因為我食嗰隻 tamoxifen 咧係話會驚子宮內膜會增生，所以我每6個月又要 check 一次咁樣咯。其實都同阿 J 好似嘅，咁我就係我覺得唔適應先啦，就係味覺變化，咁就食啲味道好怪啊，好腥啦，好苦啦，咁跟住就係白血球好低，咁啊打7針升8針嘅，係啦，咁就升8甩頭髮啦。咁好彩甩頭髮就有好多同路人啊，好多姊妹同我講預先處理，所以就我冇乜經歷阿 J 嗰隻震撼啊。係啦，因為我一早已經睇咗啦，咁所以就我係第一針心理準備，有晒 well prepared 嘅咁。但係我係打完紅魔鬼，我係第一次係因為飲唔夠水，不過係去洗手間都好痛啊，直情係啦，跟住就有輕微少少尿道炎嘅嗰陣時，然後係升8針，我覺得最辛苦就係我第一次打第一針，全身骨痛，咁跟住就嘔咯。我冇屙，我係嘔得好犀利，化療嗰陣時。咁跟住之後就手臂腳臂呢個好明顯嘅。我本身我唔覺得化療好辛苦嘅喎，其實。跟住咁我啲同路人啲姊妹同我講啦，哇，恭喜你啊，化療係最辛苦，手術冇乜嘢嘅。跟住之後電療都冇乜嘢。跟住我真係有呢種期望啊，
點知我覺得手術都好辛苦啊，因為我係做全切加重建啊，我自體肌肉重建做 transplant 啦，哇，跟住覺得哇真係我覺得好辛苦，因為痛啦、接埋啦、好唔舒服啦，我係覺得哇真係慘過化療喎，我覺得手術好辛苦，跟住之後同埋又確清咗淋巴，隻手又唔知點咁啦，即係又總之我好不安啊，即係紮住唔知做乜咁樣啦。去到好尾段，可能先適應。發現咧，其實咧每個病人咧，其實個情況都真係好唔同。有啲人覺得化療辛苦啲，有啲人覺得電療辛苦啲，有人覺得手術辛苦啲。咁呢個亦都 depends on 唔同嘅體質啦，同埋佢用嘅藥嘅組合咧，呢個好大嘅影響嘅。咁就住乳癌嚟講咧，常用嘅化療藥啦，譬如有呢個紫杉醇啦。咁紫杉醇個副作用咧，最突出咧就會令個抵抗力係極低嘅。係啦，就好似頭先阿 J 咁講啦，即係降到好易係得翻好似接近零咁滯嘅，好容易會有感染嘅。所以基本上咧，醫生大多數都會配合埋星白嘅球針，即係星白針啦，打落個肚皮嗰度，咁咧就谷高翻個抵抗力咯。咁另外紫杉醇咧就會導致手臂腳臂啦、甩頭髮啦、腳腫啦同埋疲倦啦。咁另一隻藥咧就係紅魔鬼啦。咁紅魔鬼咧即係話Adriamycin 啦呢隻藥。咁咧其實亦都係乳癌好常見嘅一隻化療藥嚟嘅。咁佢嘅特點咧其實就係嘔啦，係啦，咁會嘔得比較犀利。對於腸胃嗰個 side effect 咧係比較出嘅，呢個就會係。電療方面啦，其實就會好似造成一個好似燒傷或者係曬傷嘅情況啦，皮膚可能會甩皮啦，咁啊同埋會有疼痛啦。咁啊做嗰時嗰一刻咧，其實冇感覺嘅，係做完之後咧，開始嗰啲輻射 effect 咧慢慢會出嚟嘅。咁另外就頭先Debbie 講嗰隻CDK46嘅標靶藥啦，咁有啲標靶藥咧係會導致個抵抗力會低嘅，白血球低，定係有另一啲咧就會導致係會肚屙肚瀉嘅，就會係。咁另外頭先你講話淋巴水腫嗰個問題啦，其實都係咁好多女士做完呢個乳癌手術都會面對，因為少咗啲淋巴結啊嘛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通常咧都會叫女士咧，通常都會去做下啲物理治療啊，喐下啲手啊，協助淋巴回流啦。另外生活上亦都要注意咧，得閒檢查下啲皮膚會唔會有啲破損啊，或者係啲傷口入咗去又好容易會造成感染嘅。咁啊，要避免喺嗰度量血壓啦，同埋抽血嘅係。醫生啊，咁我有另外一個問題嘅，咁就關於食物啦，係咪？因為我諗好多人病咗之後咧，第一個反應就，哎呀，你有好多嘢唔食得啊，你係咪唔飲得牛奶啊，又唔食得雞啊咁？有冇啲食物係我哋要特別留意唔好食啦，有雌激素咁咧 ？OK。嗱，因為咧好多人都聽過觀念，西醫冇戒口呢樣嘢啦。我自己覺得就我會比較謹慎啲嘅，因為其實的而且確咧有一啲嘅食物咧係含有豐富嘅雌激素。咁但係我哋唔知道到底係食幾多先為之係危險啦，或者係增加幾多個 percentage 係復發啦？呢個大家唔知嘅。不過我覺得就盡可能嘅話就去避免啦。咁一啲乜嘢係豐富嘅雌激素咧？咁譬如蜂王漿啊、雪蛤膏啊，或者係用啲有雌激素位置嘅家禽啊咁樣咯。不過香港而家近呢幾年其實已經係好少話用雌激素去位置家禽嘅，已經係咁，所以嚟講咧一般嚟講係比較安全。如果我哋係正常嗰個量去食用啦，其實都係咁。其實理論上咧就唔會話點樣增加乳癌復發嘅風險嘅，其實係。香港普遍其實我哋會患乳癌嘅原因會大約 mainly 有啲乜嘢咧？係啊，嗱，其實而家乳癌咧喺香港女士咧係 number one 最常見嘅癌症嚟嘅，而且個發病率咧每年都快速上升嘅。咁而家我哋最新嘅數字咧係每15個人之中咧一生人有1次機會患乳癌啦，已經係咁個比例真係相當之高嘅。咁所有癌症咧其實咧佢個原因咧都有分先天同埋後天兩個原因嘅。咁先天就可能係一啲嘅譬如家族史啦，可能係咁個家族史有癌症，有啲可能帶有一啲嘅遺傳性基因。咁最出名咧嗰個就叫做 BRCA 基因啦。RCA 咁有呢種基因嘅人咧，其實咧佢有機會咧會增加4種癌症嘅風險嘅，乳癌啦、卵巢癌啦、胰臟癌啦，同埋男士嘅前列腺癌。咁另外咧就後天嘅因素啦，咁我哋知後天嘅因素咧都好重要嘅，譬如飲食上啦，係即係譬如多肉少菜啦。另外咧就肥胖，尤其是停咗經嘅婦女咧，如果個肥胖咧，呢個係大幅增加乳癌嘅風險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後生嘅時候咧，雌激素咧喺我哋嘅卵巢裏邊製造，咁但係停咗經之後咧，就改為由我哋嘅脂肪去製造雌激素出嚟嘅。咁所以如果停咗經就脂肪多、肥胖啦，咁佢個雌激素亦都會多咧，就會令到佢乳癌風險就會大幅增加嘅。
另外一啲比較常見嘅因素咧，就係可能係缺乏呢個運動啦。另外就可能係呢個生活壓力大啦、心理壓力大啦，呢啲會導致我哋嘅皮質醇升高，從而壓抑我哋嘅抵抗力，咁亦都會促進個癌症去生長嘅。咁頭先我哋就講咗話 BRCA 呢個基因啦，咁其實你哋兩位咧都係好年輕，又有呢個荷爾蒙陽性嘅乳癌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BRCA 嘅基因咧常見於咧就係荷爾蒙陽性而 HER2 陰性，嗱呢個第一種啦。第二種咧就係三陰性嘅乳癌，係啦。咁嚟講咧個數字上咧，如果三陰性乳癌咧，大概有每6個三陰性乳癌咧就1個帶有呢個 BRCA 基因，而荷爾蒙陽性嘅乳癌咧，大概每15至16個病人咧就會1個帶有 BRCA 嘅基因嘅，就會係。咁好彩我晨早就一開始知道自己中咗啦，咁其實我都好早就公立醫院啦，醫生就即刻轉介我去 check BRCA 基因嘅，咁所以都好彩咁係好快就知道係 negative 啦。OK， 好啦，再一次多謝兩位接受我訪問啦，咁今日時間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